Yo， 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 Chef Creation 主創坊，我係阿媽。喺開始之前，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三文魚咧，大家通常咪都係食煎啊，或者係刺身呢？如果係嘅話，不如今次試下用我分享嘅呢一個整法啦。咁今次菜式嘅靈感咧，係嚟自於中式嘅苦瓜炆魚腩啦，同埋印尼嘅咖喱。咁呢個菜式咧就係運用咗唔同嘅香料去帶出苦瓜獨有嘅味道啦，而且咧佢提升嗰個菜式嘅層次度嘅。材料就得咁多。咁我哋第一個步驟就要準備好啲苦瓜先啦，然之後咧就一分為四，同埋清潔好入面種子同埋白色嘅囊。大家一定要記得清好，因為如果好似我咁樣即係爭少少冇清好咧，其實嗰嚿苦瓜都會特別苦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鹽醃一醃佢啦，進一步去除佢嘅草青味。咁之後我哋就可以攞我哋三文魚出嚟啦，跟住就用廚房紙印乾佢表面同埋調味。下一步咧就可以熱鑊同埋落牛油。咁我哋咧就將三文魚嘅每一面都煎一下啦。咁喺煎緊嘅同時咧，我哋都可以攞一啲空間俾我哋喺嗰度炒苦瓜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埋我哋買翻嚟嘅古來香料啦，稍微炒一炒之後咧，就加水落去炆。咁趁呢一段短嘅時間，不如就等我解釋下乜嘢係古來香料啦。咁其實咧，古來香料咧喺印尼啊、馬來西亞同新加坡咧都好常用嘅。咁呢一款香料醬咧，基本上就已經包括咗好多嘅薑黃粉啊、辣椒、胡椒、蒜頭、香茅、肉桂、豆蔻等等嘅香料啦。咁原本呢一個做法咧，通常就係加椰奶落去增加翻成個醬汁嘅濃厚度，同埋減低佢個醬嘅辣度啦。咁但係今次加水咧，係為咗凸顯翻佢香料嘅味道之餘，而且係令到佢冇咁油膩嘅。咁煮到佢收汁之後呢，其實我哋喺最後上碟嘅時候，再加少少嘅檸檬皮，成個菜式就完成㗎啦。中意睇我分享菜式嘅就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， 之後呢，就喺屋企試下跟住嚟整，記住整咗之後一定要喺 IG 度 tag 翻我哋喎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